Hi，我哋今次又有新 topic 啦。上次好似嗰兩條 reels 好似都唔錯喎，係嘛？睇嚟大家好中意我哋聽我哋嘅，喺度噏埋啲廢話，有男有女嗰啲咧。即係男女關係係比較 hit 嘅，我都覺得係。除咗我同你嘅關係冇咩值得討論之外，都係嘅，都係嘅，都係嘅。其他男女關係可能都 OK。都好 OK 嘅，因為都上次講咗啲即條件啊，可唔可以咁講啊？條件上面嘅嘢啦，咁但係都幾得意嘅，幾分嘅。下次講下男人有咩咁吸引咯？可以啊，可以啊，好啊。咁今日咧，我哋有個另一個 topic 啦。咁呢個 topic 就同男女關係就完全冇關係嘅，係啦，唔息息相關噶啦。今日咁，但係呢個 topic 係你想講喎。係呢個 topic 我想傾一傾嘅。係啊。係因為咧我哋講咗個 topic 係咩先啦？譬如個 topic 係咩啊？個 topic 係砍掉重練。係。好似好勁咁樣。係咁咧，點解會講呢個 topic 咧？因為突然間喺度諗下啊，過去我哋20至30歲呢個階段，其實我哋 keep 住係咁轉行嘅。係啦，咁去到而家30歲30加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又好驚轉行喎。但係其實中間我哋只係爭咗10年嘅啫。咁點解會有呢一樣嘢咧？好驚轉行。咁係啦，咁同埋我哋如果真係而家嘅我哋啦，想去轉行，其實又需要注意啲乜嘢咧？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想傾下嘅。OK， 講下個人嘅經歷先啦。個人嘅經歷啊，我又覺得轉行又唔係真係咁困難嘅，即係嗱咁當然啦，我覺得有幾方面嘅 element， 大家都需要考慮嘅，即係可能大家本身本科讀咩啊，即係可能你大學讀咩啦，即係有啲可能係讀教育嘅，咁其實你出嚟好正常，你都係會揾翻老師嘅，係啦，教育文憑啊或者嗰啲啦，或者可能你讀finance 嘅，咁你其實你出嚟嗰份工好大程度都應該會係同 finance 有關嘅。咁又或者可能係IT，係啦，即係你可以運用到你技能上面嘅嘢啊嘛。咁但係當然你加上可能有一啲係專業人士啦，即係可能你係讀 law、讀醫咁樣。但係其實你問我，其實你讀邊科係一個參考嘅方向。但係其實可能你第一份工都係做呢啲嘅，類似。係。咁你之後，但係可能你係涉及咗唔同嘅範疇嘅。但係你第一份工唔係啊？第一份工其實你大學讀咩？我大學讀心理學。咁你第一份工做咩？機場。咁有咩關係咧？你問我有咩關係？其實我係冇乜太大嘅關係。即係你係一個 special case。即係我又唔係 special case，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因為其實咧心理學呢一科咧好聽啲就係百搭，唔好聽啲都係百搭。係啦，即係你做乜都得。即係講晒啦。係啦，即係。嗱，當然啦，你要做一個好專業嘅行呢一方面嘅，咁你要繼續讀上去啦。咁但係其實好坦白講，你都要睇翻你嘅地區性嘅問題噶嘛。即係其實好坦白講，我哋以前冇乜人會咁重視自己嘅心理健康噶嘛，係啦。咁所以一定係揾一啲可能係就手嘅工，好快有人請你嘅工。咁其實嗰陣時其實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其實機場係一個幾熱門嘅行業嚟嘅。即係你問我啊，因為太容易，佢門檻好低嘛。你問我門檻係咪好低？你好容易入行咯，但係你要做得好唔係咁易咯。其實講真，其實係嘅。係啦，即係你係啊，其實你有好多嘅專業知識你要知，有好多嘅條款你要記，有好多嘅嘢你要考量嘅。咁所以其實你問我，我係唔係好真係好 related 啦。但係其實你入邊係應用到嘅，因為始終你讀心理學都係人嘅科目嘛。即係 behaviour 嘅工作，咁所以其實你問我，我都覺得係息息相關嘅。你問我，咁好啦，因為我哋兩個都係機場人啦，即係20至30歲呢個階段，但係我哋都喺呢個階段中間脫離唔做機場嘅，係啦，即係我哋入行到我哋離開呢一行，轉去其他行業咧，都係20至30歲呢個時間啦。咁你機場之後係做咩啊？你做咗好多㗎。
我機場之後做過 sales marketing 啦，做過某一啲大牌子嘅 sales 啦，亦都做過銀行啦，亦都係咯，我做過好多唔同。係啦。咁我咧就做過digital marketing agency 啦，跟住做過 barista 啦，做過hotel 嘅 event sales 啦，係啦。咁呢度中間咧，其實都轉咗幾個唔同嘅行業，可能你就關係少少啦，只不過唔係同一個 industry，但係都係 kind of sales 嘅嘢啦。咁我就好跳嘅個人，周圍跳咁樣。咁但係所有嘢咧都係發生喺20至30歲嘅。都係嘅。係啦。咁以前啦，我就會覺得後生啊嘛，有時間啊嘛，咁我咪中意做咩就做咩啦，可以轉行，轉做嗰樣嘢，睇下自己係咪真係咁中意咯。即係我睇落去中意，但係可能實際上我做咗係兩件事噶嘛。咁嗰陣時咧就係咁跳嘅，所以但係咧真係一去到30歲，打後啦，我唔知係女仔唔同定係同性別有冇關係咧，我唔知啊。咁但係女仔去到30歲就會覺得而家好好要發展我嘅事業啦，所以咧 within 呢段時間我係完全唔敢轉行嘅，即係我只係做嚟做去我 final 嗰個 destination 係 hotel sales 啦，係啦，咁就做到上年，係啦，咁就而家去咗一個公營機構嚟做。係啊。咁呢段時間，但係其實我而家做緊嘅 position 咧，都係 based on 因為我 hotel 嘅經驗，所以我而家做咗呢份工啦。咁樣，所以就某程度上係酒店界人士嘅一個天花板，佢哋都會想去呢個地方做嘢。咁當然入到去就知係另一個世界啦。係啦。咁但係咧，點解我會想講呢個 topic 咧？因為我哋會用咗好多時間去發展所謂發展自己嘅事業啦。但係原來去到某一個位咧，我係唔敢好似以前咁樣去轉變啊。咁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個原因係乜嘢？咁其實你問我咧，個原因係有幾樣嘢嘅，有幾個範疇嘅。你淨係講我呢個人得？你呢個人啊，我覺得概括啲講我呢個人啊，跟住先再講大眾。首先我自己個會覺得咧，睇下你對我有幾了解。我自己會覺得究竟我仲係會覺得你未好清楚你想做乜嘅。應該咁講。即係好坦白講，因為每個我以我嘅認識啦，你好有目標性，但係你都仲係未清楚你嘅目標係唔係你想做，有可能係。所以我而家要有一樣嘢係令到我可以 fulfill 到我一啲basic need 先。咁你就一直都會喺呢個工作上邊咯。即係你冇去到好盡啦，因為咧你問我其實有陣時你要好毅然去轉咧，你係首先你要放低以前嘅沉沒成本嘅。係啦，即係你覺得你要自己冇退路，你先轉到嘅有陣時。係啦，即係你問我係會覺得用呢一種方法嘅，因為你其實好坦白講，嗱，你即係有個例子就係有好多人咁講，我返正職，咁我咪會有可能我有副業，咁我咪可以兩邊平衡咯。但係調返轉諗啊，嗱 let's say 我哋人每一日嘅時間有限，情緒專注力都會有限，究竟你想100% 控制到你想做你嘅嘢啊？定係其實你係要喺某一方面攞咗一啲嘢 fulfill 到自己，你先做到自己嘢咧？呢兩樣嘢係兩個方向嚟嘅。係啦，即係 let's say 我可以，即係好坦白講，即係你會見到好多出邊嘅人可能有正職又有副業，但係通常你會發覺其實去到最尾佢哋都係專注某一個行業而做到最好嘅，係好少幾方面都做到好好嘅。你會見到即係 let's say 可能佢某一方面做到好好之後，佢可以 cooperate 其他嘅嘢。但係同一時間你要發展兩條路一齊行咧，其實係有啲困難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當然啦，你要諗嘅就係你可能你嘅 fulfill 唔到你自己嘅
生活先啦，因為大家係一個比較高壓嘅城市。咁但係其實你問我自己會覺得，如果可以嘅，咁雖然可能你 set 個期限咯，半年、1年做我想做嘅嘢，做唔到先算咯。咁當初嘅你咧？我當初嘅我就係冇退路咯。即係逼到自己我要逼上梁山咯。係啦，因為你逼上梁山，你就會有一個感覺就係我翻唔到轉頭。你覺得呢一套係咪其實適用喺大部分嘅人身上？我會覺得適唔適合喺大部分嘅人咧？我會覺得首先你，如果你問我，我會覺得係適合嘅，因為我先逼到你去最盡。我覺得會有啲嘢要夾咧係好啲嘅，即係呢些可能你做 PT 咁，即係做 gym 咁，基本上你自己識㗎，你上網 search 都得㗎。即係我今日做呢一個 pose 做10下，但係其實你冇嗰種你一定要做嘅感覺㗎嘛，你自己做。即係你一定要有個人喺隔離 ，OK， 你做10下 ，OK， 你仲有力㗎，做多1下、2下，咁你嗰2下先係最重要嘛。都係嘅。咁所以唔出嚟同我錄 podcast，我都唔會攞部電話出嚟。係啦，即係 let's say 你人係，因為人咧係人性就係咁啊，你一定要有啲夾你咯。即係 let's say 你可以自己好 chill 啊，因為好少人係極度自律嘅。亦都唔好掛住追求到自己好自律，因為未必真係做得到。但係其實你個人都幾 discipline 嘅。discipline 喺我嘅角度咧，其實我係覺得我真係中唔中意做嗰樣嘢咯。即係都係來自於你有幾 into 嗰件事。係啦，即係 let's say 可能我嘅 discipline 其實可能我每日要一個禮拜要let's say 可能一個禮拜要跑30步咁啦。咁嗰30步其實我係中意嗰30步。係啦，我未必真係中意跑步呢個運動，但我中意嗰個 moment， 我係 feel 到係就係啦。即係你問我追求自律，未必係真係可以追求。即係 let's say 咩叫自律先？5點鐘起身，跟住落去跑步，跑完步即係睇半個鐘頭書，跟住翻工。咁你做到幾耐先？係啦。咁第一樣嘢，可能我哋講緊呢個砍掉重練嘅第一步就係逼上梁山。係逼上梁山啦。第二樣嘢就係夠唔夠自律啦。咁你覺得仲有啲咩 elements 係可以令到人決定譬如我而家又想再做轉變啦嘅時候，可以真係可以離個成功係近啲嘅。哇！離成功啊！即係點講咧？每一個人都會可能，我唔知你 set 個目標 set 到幾高，即係可能你 set 到話我第一日就一定要賺100萬，咁呢樣嘢其實就 impossible 嘅，貼翻地少少。譬如我within 半年內我要達到去一個好合理嘅營業或者 followers 咁計啦。咁 which is 其實係可行嘅，呢件事係可行嘅咁嘅情況先啦。你覺得點樣？即係除咗真係 planning 或者我有啲咩 strategy 唔好講到咁深啦。你覺得有啲咩係真係靠個人嘅一啲自發性，又或者係一啲內在我可以控制嘅嘢去做咗出嚟先，咁你先至達到呢個目標？你覺得會有啲咩咧？即係除咗我逼自己，我要夠自律，我仲有啲咩我係應該要做嘅？我覺得有一樣嘢幾緊要嘅，就係你首先你要做嗰樣嘢，你係用咩嘅諗法去做咯？你係想喺1年裡面完成啊，定係你係當呢樣嘢係長期咯？即係 let's say 我係從來唔會諗1年嘅 plan 嘅，我通常都係諗我係諗5至10年嘅 plan 嘅。係啦，咁長嘅。係啦，因為點解咧？我從來都唔會諗我1年我要做到啲咩，我係會諗我而家做緊嘅嘢，大概5至10年嘅 time frame，而去縮窄我每一日要做啲咩嘅諗法。即係 let's say 我10年後我想做到啲咩，或者5年後我想做到啲咩，咁我就要量化我每一日啦。有冇啲具體啲嘅發生喺你身上嘅例子？即係 let's say 可能我而家嘅，即係 let's say 可能大家都會感覺到有事業咁樣啦。咁大家可能 build in 一個 business， 你可能係諗我今年賺幾多錢，2年後賺幾多錢。但係其實我 set 呢樣嘢，我要 set 5年後我想要點咯。因為我哋唔可以高估咗我1年做到嘅嘢，但係低估咗我哋10年嘅累積嘅。哇！
你啲金句嚟㗎。係啦，即係我自己會覺得係咁樣嘅，即係所以你嘅諗法，你首先你要知道5年後，let's say 5年後我想做到啲咩，咁我就要化我每一日1個鐘我應該要做啲乜，而令到呢樣嘢一定要有數字咯。即係又去翻同一樣嘢就係無論之前我哋有講過嘅，即係可能有好多嘢要 visualize 咗出去啦。咁你嗰啲咩10年啊、5年啊嗰啲，你係自己都會 visualize 呢嚿嘢，即係譬如寫 whatever 寫低做 PowerPoint 啊，咩形式都，你都係會咁樣嘅。會㗎，我會寫有陣時我會寫低日記啊，寫嘢咯。但係你唔會有一個即係點講啊？而家有好多人講嗰啲咩啊？夢想版啊！遠景版kind of 嗰啲啦。你係會唔會有一個類似咁嘅嘢嘅？我會啊，我都會㗎，即係要令到你自己 visualize， 因為你一定要望到。咁你擺咗喺邊啊？擺喺我嘅日記入邊咯。你嘅電子版嘅日記。電子版嚟嘅咩？唔係啊，我係即係等 print 出嚟。係啊，夾喺度咯。係啦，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呢樣嘢其實都幾緊要啊！你講 visualize 定係咩啊 ？visualize 都係嘅。係啦，即係 let's say 可能我做一個決定，其實最尾無論係啱同錯都好，我淨係知道我向緊我嗰個 visualize 嘅方向。因為我哋就算唔好話我哋嘅目標啦，你 life 都唔會係一條直線噶嘛。你一定會係有跌有漲，有跌有升啦。咁所以其實係你一定要有一樣嘢俾自己望到 visualize 到，你先有嗰種動力去做。應該咁講。咁你覺得你即係過往而做過嘅真係所謂嘅好大嘅轉變啦？係。而家望翻轉頭，你覺得你呢個決定係咪做得好好？好唔好啊？你問我，你應該問我應該咁講，唔會一定唔會話100% 好噶啦。因為其實你總會喺某一啲嘅場合度，你會覺得可能我做以前嘅嘢會更加穩定啲，即係我個 focus 係啦。咁但係其實你問我而家會唔會中意一種 style 咧？我係會中意呢種 style 嘅。即係但係你問我一定係咪好唔好咧？我未必會define 佢好同唔好，因為其實講真好坦白講，當你去做一樣嘢係你知道你係要需要咁耐時間去做，但係你中間一定係會有一啲 up and down 嘅。咁你點樣可以令到你呢種 up and down 會繼續去 perform 啊？你行得呢個路，你就預咗你一定要有 fluctuation 咯。即係砍掉重練，你就係要諗你有冇咁大嘅決心啫。係啊，即係 let's say 可能係你究竟係你想用一種好試嘅感覺啊，定係其實你覺得呢樣嘢係你真係用盡全力去試，同埋你淨係想試下先。你呢兩種心態咯。係啊，應該咁講。好啊，咁最後一個問題，我就係想問下，頭先我哋啱啱你講到個決心問題啦。你覺得個決心係一個點講咧？即係裡面令到你好有決心呢樣嘢重要啲，定你覺得外在 factor 去令到你行呢個決心嘅機會大啲？外在啊，你嘅意思？係，即係譬如假設我而家結咗婚啦，屋企有小朋友啦，所以我要轉行，揾多啲錢 kind of 咁樣，呢個 factor 大啲啊？定係可能真係自己入邊嘅一啲諗法去做呢個決定？哇！你問我咧，personal 得噶啦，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應該都唔一樣嘅。你應該咁講，如果以我嚟做一個標準咧，就係我嘅性格係會需要有一樣嘢令到我係可以pay 出去嘅，係啦，即係行前嘅，即係可能咧，即係家庭或者係咁。但係呢樣嘢你就要 back to the basic，就係你嘅 priority 點排，你對你嘅人生嘅所有嘢 priority 點排，即係咧，即係家庭行先。咁即係話你嘅家庭排嘅 number one 咧，咁你就將所有嘅嘢就唔可以凌駕喺家庭上邊啦。係啦，即係你可能大家都會可能心目中會有個 priority 嘅，可能自己屋企。
二事業，三可能係朋友咁樣。咁你要好清晰咯。即係咧，即係可能我有個情況就係可能我屋企突然之間出咗事啦。咁而家可能做緊嘢嘅，咁我一定係會 stop cut 做嘢，而去 take care 屋企先嘅，應該咁講。咁但係你就要首先你知道你個 priority 係點。係啦。所以呢一樣嘢，反而你係咪外在或者內在？內在你一定要有一個好 suffering 嘅心態咯，即係你一定要捱到咯。係啦，因為其實你問我點樣先可以行到你想行嘅方向，我首先我自己會覺得你有幾忍得咯，你有幾 suffering 咯。good point 喎呢個。係啦，即係你唔可以淨係話我嘅路上面一定係一帆風順嘅。你問我會覺得我唔會俾好多鼓勵啲人想行出嚟做想做嘅嘢，我調翻轉，我會問你幾日，你幾 suffering 到先？你可以 suffering 到痛幾度先？應該咁講，你可以幾痛咧？你可以 suffer 到幾痛咧？即係 let's say 可能我3個月4個月冇糧出，跟住可能係你屋企要支撐，咁你將你自己可以食麵包，但係你屋企人可能未必得，咁你可以幾 suffering 呢一樣嘢先？如果你真係好想堅持行你想行嘅路，都係喎。係啦，我反而覺得呢樣嘢係重要過你可能人哋會話俾你聽，你點樣可以點你可以成功，點可以成功？係啊，而家好多 bullshit 㗎。係啦，即係 let's say 我自己覺得你即係 kind of 成功嘅 theory 其實都好廢話咯。係啊，所以你要諗下你幾忍得先。即係你覺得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又唔忍得，跟住你淨係想成功，呢啲係冇可能。啱啊，真啊。所以呢樣嘢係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過好多嘢咯，即係你嘅韌性啊，你忍痛嘅韌性係重要。所以可能我哋經歷咗過去嗰啲青春develop 翻嚟嘅經驗啦，其實咧到頭嚟其實係因為我哋好怕跌啊。係啊，所以點解去到可能我哋去到30+呢啲年紀，我哋唔會想跌翻落去，所以就唔敢轉變。係啦，但係 in case 如果你呢一刻你真係好唔滿意現狀，而你亦都好想好似20歲咁樣，你想轉行嘅，唔係嗰啲廢話叫你重拾好似當年嗰個小女孩啊，都係咁單純，唔係講呢啲廢話，你嗰個可以承受辛苦或者承受痛嘅程度可以去到邊？你去到幾遠？你先至去考慮你去唔去轉即係去翻今日嘅 topic 就係你先去考慮可唔可以去行呢一步。係啊，因為我覺得大部分嘅人都會諗想自己做一啲生意啊，自己有自己嘅目標想行。即係我會覺得你首先嘅諗法就係你首先你要放低你以前嘅一種諗法咯，即係let's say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你可唔可以放低你每個月可以唔冇穩定收入先？係啦，即係let's say我當然啦，可能你自己亦都要計個數啦。可能我冇穩定嘅收入可以維持到半年咁樣，咁你自己要有個 scale。係啊，但係如果你行咗出嚟，跟住你亦都想揾翻以前嘅穩定性，跟住再去行你想行嘅咧，通常嚟講嘅可能性係會低咗嘅。或者唔嗲唔掉咯，係啦，即係你覺得仲會有啲嘢掹住咧，你嗰種個心態就冇咁雄心壯志噶啦。都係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呢樣嘢無論你肯唔肯掉重練啦，同埋你點樣去重新出發咧，都係難。所以但係經過你所有嘅嘢咧，你要知道，因為人你冇痛過，你唔知。係啦，即係話let's say你仲係現實啲，你仲係咬緊糧。你冇痛過，你係永遠唔會知道嗰陣時有幾痛嘅。都係嘅，係啦，係啦。咁所以我只能夠覺得，所以好多人就係諗咯，因為你冇痛過嘛。係啦，諗完都唔會做。你諗完都唔會做啦，係啦。咁所以就係呢一樣嘢，點解我會覺得逼上梁山係係一個方法咯？即係你當然呢樣嘢唔係唯一，但係逼上梁山可能係一個比較快捷啲嘅方法。因為快捷令到你痛啊嘛，都係嘅，即係直接跳樓係會死添。係啦，即係你可以跳落去嘅，咁但係有人會喺3樓度突然之間揸住你隻腳，
咁樣，但係其實直線落去係啦，回事係咪？咁樣咯。OK，好啊，多謝你分享。就係咁啦，係啦。好啦，我哋下集再傾下其他嘢咯。冇問題。